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天河啊。今次用第二個方法打啦，就係用呢個嘅神比達隊，靠轉珠嚼佢啦。咁就應該係要，攞個大煲啊，支力體，唔係個速，變速，速嘅變力，力嘅變體，係啦，應該係咁樣。好，開波。呢個應該就快好多，但係就唔係個個有神比達啊嘛。即係有啲兄弟話：喂，頭先嗰個方法打得好慢喎。咁你估個個有神比達嘅咩？真係嗰個兄弟唔該用一用腦啊！喂，唔係個個有嗰啲靚卡噶嘛，係咪先？我都齊晒限定，齊晒所有靚卡啦。但係我啲窮等人家冇錢課金啊。咁我相信唔係個個兄弟都有錢課金嘅嚇。咁啊，提供多啲方法俾大家咯。咁啊，純粹幫下大家啦。唔中意睇就見到嚇。好。唔係喎，係啊。咦？啊唔係，啱。好。咁我都明嘅，即係唔係個個咁啱有呢啲卡啊。咁啊，呢啲兄弟睇下啦，有就盡量啦。咁啊，提供多啲方法俾大家。呢個係快好多嘅，但係我咁啱就好彩有神比達啫。OK，唉，食晒呢啲冇用嘅蘿蔔啦。速珠我有用。盡量我諗到啲平民隊都會放上俾大家嘅，因為我都明白嘅，係咪先？唔係個個都科長啊嘛，係咪先？唔係個個嚟嘅，做到科長，睇一睇先。速係咩珠變速啊？速係綠珠變速喎，有綠珠。綠珠變速。OK。咁樣啦。隻下鄉翻嚟應該普攻打到下，唔通再打埋應該死嘅。真係冇計啊！哎呀，唔知打唔打得死啊？應該打得死嘅。好，搞掂。咁冇辦法啦，只限於有神比達嘅兄弟啦。咁就係啦。如果冇神比達嘅唔緊要嚇，睇翻我哋呢段片，都係基本上用呢張悟空仔我嚟做輸出，其他全防守啦。基本上其他嗰啲執晒喺體隊度冇問題㗎啦。攞界王神
加氣咁樣啦。OK，睇一睇我陣容先。好，基本上神悟空搭呢個嘅悟空仔，咪神比達搭悟空仔，其他嗰啲教皇神攞嚟加氣，其實我唔使噶啦，呢個轉珠組合。好，係咁多先，好，拜。